Boundary Bay Regional Park 嗰度，我見到好大群雀仔啊！睇唔睇到？唔係前面嗰啲，係後邊嗰啲，盡量影俾你哋睇。我唔知我影到幾多，係盡量影俾你睇。應該係呢度，睇到幾千隻雀仔喺度轉彎，哇！好得意喎！影到幾多就幾多啦，我都唔知道。去咗嗰邊，哇，好精彩啊！哎呀，隻手嚟講，我希望盡量唔喐，咁你可以睇到。都係嗰個範圍轉啦，你係飛，但佢哋轉彎係一齊轉嘅，所以好特別啊！哇，好似浪咁喎，睇到呢度咧，亦都係叫做 Boundary Bay Wildlife Management Area。咁好多人咧就攞住長鏡頭啊，嗰啲好犀利㗎，嚟影相。隻手都凍僵。啊！嗰啲係咩雀嚟嘅咧？好細好細一點點。哇！你睇下，成群咁樣。我而家行得近咗啲啦，希望可以影到俾你哋睇。咁呢一度咧，呢條路咧就叫做 Boundary Bay Duck Trail。我又見到佢哋好誇張咁樣去飛。咁呢度可以行到去差唔多 Surrey 嘅，呢度係 Delta， 呢度係72街嘅入口。哎呀 ，Robin 唔好扯我啦 ，Robin 扯我嚟。哇！你睇下佢哋，唔知咩雀仔嚟㗎？